做到你咁字都犀利，我真係我試下同阿陳生講睇你有冇面啊嚇！公務員請咗啲咁嘅人真係好笑，公咩務員啫你？辭職啦，廢柴！做公務員做到你咁撚冇道德，搞完一次，第三隻雞啦！依家隻雞約埋喺酒店房啊，勁啊！我仲要喺度，你都可以咁樣約，咁撚刺激啊！你啲男人真係賤撚到地底泥咁啊！我哋上嚟，佢係跟埋嚟，你不如娶佢做老婆啦！今日喂，你同人哋講，即係養幾多人，你淨係得個老女人嗰間房嗰度咩事啊？你冇戇鳩，你叫我幫你攞嘅，一個男人都喺度，你間房唔係佢搞嘢做乜嘢啊？你真係覺得你講得通啊？你唔好以為你講啲大話可以呃到我神總啊，已經俾你呃到唔會信你㗎啦！如果你收聲啊！仲笑你老母啦！第時你哋俾人偷食啦，戇鳩廢柴！話啦，你同人哋講臭雞喺 B 廿2，臭雞咯，哥哥叫嗰啲雞扭下得嗰啲啊！我老公係小三啊！喺呢度啊，冇點見人啊，同隻雞一樣30度房門啊！唔撚開門俾人睇佢死人樣啊！我已經見到佢樣啦，又老又瘦咁，老人腳咁都可以吊得落嘅。佢約埋隻雞喺度啊，什麼樣情況？